八字分別代表咗我哋8個宮位。好啦，我哋睇一睇啦。年柱就叫做父母宮啊。咁樣父母宮咧就真係代表我哋爸爸媽媽啦，同埋代表一個部門啊、一間公司嘅大老闆啊、部門嘅主管啊，一啲好大嘅職位啦。好啦，仲有啦，可以代表我哋嘅祖父母啊、婆婆啊、公公啊呢啲咁樣嘅身份啦。咁可以代表咗佢哋嘅際遇啦，佢哋嘅命運啊、健康啊，同埋同我哋命主嘅關係啦。因為呢個八字係我哋嘅，咁所以父母宮亦都係代表住呢一啲角色同我哋嘅關係究竟係好唔好呢？對我哋有冇助力啊？定係我哋要為佢付出啊？等等啦。好啦，呢一個月柱就叫做平輩嘅宮位，亦都叫做兄弟宮啦。咁嘅兄弟宮就係代表住我哋嘅兄弟姊妹咯，而同一時間佢亦都代表住我哋一切嘅平輩關係啊，包括就係朋友啦、同事啊、partner 啊、同學或者係一啲同行競爭嘅人啦。咁好啦，呢一個月柱咧，亦都可以代表咗一部分嘅父母宮嘅，咁意味住啦，父母宮就係喺月柱呢個位置嘅命運出現，同埋主力係喺年份年柱呢個位置係出現嘅。咁所以咧，月柱嘅位置所代表嘅人物係可以代表到佢哋嘅健康啦、際遇啦、命運啦，同埋同呢一個八字嘅命主嘅關係啦。究竟我哋會唔會係佢嘅貴人啊？佢會唔會係對我哋好有助力啊？定係一種連累咧？咁亦都會睇得到嘅喎。咁好啦，跟住下一步啦，就係呢個最重心啦，就叫做日柱呢一個位置啦。日柱呢一個位置分開咗上部分天干同埋下半部呢個地支啦。上部分呢一個天干有一個學名就叫日主啦。咁我哋行內咧亦都有幾個名稱係賦予俾佢嘅，包括係日主啦、日元，又或者叫日神嘅。咁樣有一啲嘅書本咧，亦都會喺呢一個位置去寫住乾，又或者坤嘅喎。乾即係男命，坤即係女命啦。好啦，同大家演繹一下呢個日主，我圈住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代表成個八字嘅核心位置啊！即係我哋叫做呢一個人出世咗，擁有咗呢個八字，呢一個人就係用呢個日主嘅屬性去代表咗佢啦。好啦，跟住咯，譬如好似而家呢一個八字咁樣計啦，丙呢個日主就代表住呢一個人喺呢一個八字嘅時間出世，咁呢個人就叫做丙嘅日主啦。咁好啦，另一個非常重要嘅位置就係呢一個日柱嘅地支位置。呢一個位置就叫做夫妻宮啦。咁呢個夫妻宮係可以代表咗你嘅配偶、你嘅情人、你嘅太太或者丈夫嘅健康啦、際遇啦、命運啦，同埋同自己嘅關係咯。嗱，所以所謂嘅自己就係個日主位，呢個就係你個配偶位置。咁我哋就會去睇一睇、計一計算，我哋日主呢一個代表住自己呢一個人嘅角色，去同呢一個夫妻宮嘅關係啦，同呢個平輩嘅關係啦，平輩嘅關係即係呢個月柱位置啦，同埋同呢一個父母宮嘅關係啦，父母宮嘅關係就真係解作爸爸媽媽啦，我哋個長輩啊、老闆啊，一啲好高職位、好高級嘅人啦，我哋同佢哋嘅關係嗰個互動究竟係點樣啦？嗱，咁咧成個八字嘅架構亦都係咁樣大約顯示咗出嚟咯。唔好啦，最後嘅位置啦，就叫做子女宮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哋睇一睇啦，子女宮就以時辰呢一個時柱嘅位置去顯示咯。子女宮就係代表住一切嘅後輩，包括咗我哋嘅仔女啦、我哋嘅後輩啦、下屬啦、學生、徒弟，甚至乎我哋屋企所養嘅寵物都係入落呢個子女宮嘅。咁所以子女宮呢一個位置係代表咗呢一啲嘅角色，佢嘅健康啦、際遇命運啦，同埋同我哋日主即係我哋自己嘅關係啦，會唔會對我哋好有助力啊？
舉個例啦，譬如我收好多學生，我收好多徒弟，呢個就要睇子女宮咯。我有好多嘅下屬，咁又要睇下子女宮，究竟呢啲下屬對我哋有冇助力呢？咁我哋就會喺子女宮嗰度去運算嘅。除咗剛才所講呢一度8個字分開咗4條柱，亦都代表咗唔同嘅宮位同埋人物嘅代表。咁仲有啦，就係大運呢一個演繹啦。大運就係由呢一個年柱丙午年去代表嘅，年柱就係代表住我哋虛齡1到17歲呢一個年份嘅大運啦。咁跟住啦，月柱就係代表住我哋18到34歲呢一個時間嘅大運咯。然之後成個日柱就係我哋虛齡35歲到51歲，我哋嘅人生嘅大運嘅命運究竟好定係唔好呢？然之後咧，時柱就係代表住我哋52歲去到百年歸老嗰個命運究竟係如何啦？咁所以大家有冇發現咗啊？原來年、月、日呢3條柱咧，分別係17年一個時間值，17年一個大運，直至到去到時辰呢一個時柱咧，就係52歲去到百年歸老呢一個時間，都係睇呢個時柱嘅。咁所以咧，喺八字裏邊咧，我哋可以睇到究竟有冇一啲字係對我哋特別有助力啦，或者係有受傷啦。咁喺往後嘅集數會同大家去簡單演繹一下點樣為之，可能係一個簡單嘅用神嘅睇法啦，又或者有啲字會唔會係受傷咗，咁亦都會教大家點樣去揣摩，點樣去計算出嚟嘅。